无线新剧《七公主》而家正系拍摄紧，剧集由黄翠如、林夏薇、高海玲同埋江嘉敏主演，以七个唔同年龄层嘅女性故事为主题，讲述佢哋相遇同埋之间嘅故事。宅男女神陈盈亦都有客串出演，剧入边 Judy 同埋高玲都有化足全妆拍剧，唯独是系得陈盈系素颜拍摄，着住超市嘅制服做超市阿姐，为咗拍剧完全冇女神包袱。监制透露，原来陈盈角色嘅特别之处就系唔化任何妆，因为佢喺剧里边代表住社会上面嘅低下阶层。佢话要展示出最真实嘅一面，仲话要加多少少黑眼圈添啊！打开香港01 App， 即刻按下面01 TV 粒掣，再按上面娱乐街，所有娱乐话题涌晒出嚟啊！最热最爆，八进娱乐圈所有消息，日日有片睇啊！